喺 MAD 個 museum 裏面咧，我哋啱啱睇到一個咧火車嘅特別嘅展覽，咁係關於一個豪華火車嘅設計。咁佢由門柄啦、sofa 啦，甚至成個車廂嘅設計咧，其實佢哋都好 details， 亦都可以咧睇到咧 Art Deco 嘅嗰時嗰個年代嘅所有嘅elements 啦，同埋個 essence 咧，可以全部展現出嚟。呢件事咧係真係喺香港咧，未必係好容易可以睇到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嘅。今次我同冠華合作嘅成果咧，可以咧喺咧巴黎呢個 M&O 嘅展覽裏面咧，擺到呢一個機會咧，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嘅。咁咧我哋喺呢一個展覽裏面咧，其實亦都咧識到好多唔同國家嘅參展商啦，亦都咧可以咧有好多唔同嘅接觸客戶嘅機會啦。我相信咧今次呢一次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播種嘅機會啦。希望咧可以咧之後咧我哋會再有好多唔同嘅合作，同唔同嘅客戶，再希望咧喺香港裏面咧再做多啲唔同嘅作品出嚟。